老乾媽炒田雞。哇，田雞啊，啖啖肉嘅田雞，用爆炒嘅方法嚟煮呢，就最適合不過啦。田雞肉先用糖、鹽、雞粉、生粉、紹酒醃15分鐘，燒熱油，將田雞肉拉油，記得先落大件啲嗰啲，然後再加蒜片、薑、蔥、洋蔥、乾蔥一齊拉油，再加埋尖青椒、紅椒，快手咁拉油，然後擎油，原鑊爆香老乾媽醬同埋生蔥。呢隻醬咧就係四川豆豉辣椒醬嚟嘅，因為呢一個女人咧就人哋叫佢老乾媽嘅啫，即係契媽咁解。其實普通香港嗰啲南貨鋪啊，好都有噶啦，呢隻醬比較野味啲嘅，係啦。爆香老乾媽醬之後，就將拉好油嘅材料回鑊炒勻，加埋糖、紹酒、蠔油、鮮醬油，最後快手炒勻就可以啦。